好，今日教完可持續發展啦，各位同學翻去好好溫習啦，同學再見。老師再見。阿 Sir， 阿 Sir。哇！志明又挑阿 Sir 機啊！係啊，志明加油啊！加油啊！你一定得㗎！喂，送埋我啊！薯片熟唔熟啊？OK， 一定掂。喂，你班人靜啲啦。陳 Sir， 我知啊，可持續發展包括環境、社會、經濟3個角度，而且每個人都可以喺生活上實踐可持續發展。買嘢淨係夠就得㗎啦，唔好太浪費。出街食嘢食唔晒，嗌小販，唔好做大生鬼。我哋每一代嘅發展都息息相關。環保少女都有講過啦。How dare you？ 志明，你塊面呢啲嘢就其實尋日咧就咁嘅。反正都着過2次啦。喂，小姐，你咁樣做係違反可持續發展理論嘅喎。你講咩啊？關你咩事啊？可持續發展理論包括環境、社會、經濟呢3個角度，而且每個人都可以喺生活上實踐可持續發展。例如買嘢買夠用就得，唔好太浪費。食嘢食唔晒咧，就嗌小販，唔好做大生鬼。我哋每一代嘅發展都息息相關㗎。煩死啦！嗱，就係咁啦。志明勁啊！加油啊！志明挑戰阿 Sir 啊！其實我睇住先嘅。其實我都想識嘅。喂，仲有我啊 ！OK， 一齊拖。你有讀書係抵讚嘅，不過咧待人接物就要學下啦。就算自己有道理都好啊，遇到陌生人要適當咁樣保護自己。不如咁啊，你有心去鼓勵人，不如先鼓勵下身邊嘅朋友仔啊。哦，好啊。佢今日 lunch 自己帶飯盒又自備餐具，咁就啱啦。你今日叫外賣做咩攞咁多餐具？仲有你啊，唔使咁多遮擋啦啩？走去玩啦！你踢波啊，去玩啊！喂，記得翻溫書啊！其實可持續發展係咪真係同我哋生活咁大距離呢？一啲人人都知嘅理論要實踐出嚟，係咪真係咁難啊？喂，陳 Sir， 好耐冇見啦喎，最近點啊？叫多啲嘢食，我請。大學生嚟嘅喎，仲要係學校大師姐，購物狂壞習慣仲未改？唉，入咗 U 啦，其他嘢咪煩我啦。你仲冇好似以前咁樣啦？一發脾氣嘅時候，一巴車落人哋度。以前我成日去訓導處度救你噶嘛。哇，陳 Sir， 你都仲係同以前一樣咁煩喎。上星期咧，我淘完寶拆嘢嗰陣啊，無啦啦有個細路衝咗出嚟，同我講咩可持續發展，我都唔知佢講咩。你真係一巴車埋佢啊？咁係佢問題喎，唔關我事噶嘛。原來可持續發展真係同每一代息息相關。點啊，陳 Sir？ 冷靜啲，你聽我講兩句先。得。咁你買咁多嘢真係浪費啊嘛！個細路冇講錯㗎喎。咁你而家想點啊？可持續發展包括環境、社會、經濟3個向度，而每個人啊都可以喺生活上實踐可持續發展。冷靜啲，有啲好簡單嘅嘢，我哋可以喺生活上好容易做到噶。唔該，啱啱2個餐小飯啦。收到。購物狂就慢慢改啦，但係叫佢小飯好容易啫，仲可以減少廚餘添。我知啦，堆填區就嚟爆啊嘛！你當年講過好多次㗎啦，煩死啦！我唔係話緊你啊，其實我係同你講緊啊。實踐可持續發展其實唔係好難啫，不如我哋一齊努力啊，好唔好啊？濕咗嘅。
因為呢度我即係而家可以講啦。我終於揾到你啦！早知上次減價買多啲啦，反正運費差唔多。講緊啊！呢個時候你都冇鏡頭㗎，係資訊啲。拍咗呢個。OK，3。煩死啦！